哇！呢一個即係你聞到都好香啊！即係平常咧驚食羊咧就話驚佢哇好騷啊咁樣噶。呢一個咧我係離遠聞到咧都覺得好香。你平常你有幾可喺視頻見到我食羊啊？係咪先？今日咧，我表哥咧請我哋食好嘢，即刻咧就飛咗嚟廣州。之前咧我就話高鐵咧2個鐘嚟，好多人咧評論區問我：喂 Billy 嚟廣州搭高鐵邊度使2個鐘啊？原來我上次咧揀咗咧有停站啊，咁今次咧我係揀咗個直車，我喺西九龍站咧嚟到廣州南1個鐘都唔使啊！而家即刻上去食好嘢，好似話咧又有翅食，又有鮑魚食。而家咧就帶大家去試下先。嗱，我見到咧呢一度咧，即係我諗又係本地人啦，嚟飲下茶啊，食下1盅2件啊。我聽聞咧晏晝2點至4點咧係2個人食嗰啲點心啊，又飲茶，幾十蚊就搞掂咯喎！放工完齊家就係3點鐘、8點鐘，有骨氣睇下邊個遲到。我唔撚中意同你講數耳我哋嚟到咧喺廣州第一度就係食個翅先啦。我好耐咧好似都未食過，好似排翅咁嘅。阿 Ken 哥呢度係有咩名堂啊？呢個排翅啊？紅湯雞煲翅，用啲老雞嚟煲湯。OK， 即係我覺得值錢啲貴啲就係你睇下一排咁樣，我依家咧就要一啖食咗佢。佢個雞湯味咧好濃，除咗食翅之後咧，嗰個湯我自己都好中意飲啊！哇，頂唔住啊，已經要成個咁樣去飲啦，一滴都冇得剩啊！我上次唔拍嗰個護肝片啊，大家都應該都估唔到我40以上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成日都要食下啲骨膠原去補下啦。哇！食個刺身都排得咁有型喎。試下三文魚先啦。頭盤咧食個三文魚啊，食啲刺身咁樣都幾正。而家係食個蒸雞先啊 ！Which 實咧香港咧係冇乜可能食到呢一啲味嘅，好似啲走地雞嗰一隻咁咧，啲肉咧你即係做個運動嘅雞啊！有啲人咧就話唔中意食雞皮，但係雞皮先係精髓嚟噶嘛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一雞三尾嘅第3尾，前嗰2個咧就係啲肉啊內臟咁樣啦，呢一個咧就係連骨都唔好嘥。喂，隻雞有冇咁大隻啊？可以整3尾咁多？呢一個咧叫做一線雞，湯圓都7斤重啊！你要去食呢一個一雞三尾咧，一定要最少1日前嚟預訂嘅，因為你湯隻雞3個鐘頭內你就要食啦。鮑魚咧已經燜得好腍啊，腍得嚟又爽爽地咁樣，又連埋咗有啲花膠嗰啲味咧，其實好正。哇！呢一個，哇！嗱，雖然咧我就唔算係好食羊嘅，不過咧一陣間咧點都要試翻嚿嘅。頭先咧我見到咧店員咧後邊咧就喺度去燜啊，咁同埋咧就去落個軒尼詩落去煮嘅，呢個重本啊，即係你聞到都好香啊！即係平常咧驚食羊咧就話驚佢哇好騷啊咁樣噶，呢一個咧我係離遠聞到咧都覺得好香，你好正，試下香。佢都有少少煙燻味喎，係嘛？總之係冇騷味嘅，你唔會見到我成嚿食晒啊！其實嚟到廣州咧，第一餐食得咁好啦，咁之後點算咧？頭先有金鈎翅啦，有鮑魚啦，有花膠啦，跟住咧仲有食一雞三尾嗰個一線雞。咁你嚟廣州又會唔會嚟呢度試下呢一個一雞三尾嘅一線雞咧？歡迎話俾我聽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